呢次呢，我用咗超市買嘅錦邦雞啦，亦都係一啲朋友經常講嘅走地雞。呢種雞呢，佢啲脂肪比較少，同埋啲肉啦都比較紮實啦。好適合用嚟煮肉菜啦。我哋先剪咗個雞頭啦，然後個雞頸部分都有啲脂肪嘅。剪咗個雞頸，然後將啲皮啦同埋脂肪都抌咗啦。由於係長時間嘅蒸煮啦，個脂肪溶化咗之後呢就會好油啊。而我個人就唔係幾喜歡呢啲咁油嘅口感啦，所以我就選擇抌咗佢啦。再嚟呢就係個雞腳嘅部分啦。只要沿住個關節嘅部位剪落去，其實唔需要花太大嘅力氣就可以剪斷啦。然後個雞嘅指甲我哋都剪咗佢啦。雖然呢剪咗啲指甲或多或少都會釋放一啲油啊。由於啲油嘅份量並唔係好多，所以我覺得冇乜大礙啦。然後呢個雞籮柚我都選擇將佢剪咗啦。雖然以前長輩成日話食雞籮柚個面會滑啦，請容許我喺個 video 大部分時間都花喺處理個雞上面。因為隻雞呢係呢味餸嘅主要材料，所以有啲細節我覺得都係要注意一下嘅。特別係清理隻雞嘅內部啦，我就選擇將個背剪開，咁就方便清理啲啦。剪開之後，你就會見到一啲仲未清理乾淨嘅內臟同埋脂肪啦。而呢啲脂肪我都會將佢清理乾淨啦。呢塊雞油呢，攞嚟煮海南雞飯嘅油份就最啱啦。同埋呢啲多餘嘅雞皮都幫佢清理一下啦。然後呢，左右兩邊都仲有一啲內臟嘅。咁呢啲應該係啲雞肺之類嘅內臟啊。呢啲呢係隻雞嘅腥味嘅主要來源之一。如果冇清理乾淨呢，就去煮就會有一陣好大嘅腥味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就一定要將佢清理乾淨啦。然後呢，就用水將個內部清洗乾淨啦。咁個內部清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為隻雞做進一步嘅深層處理啦。咁呢，就係加啲鹽啦，喺個內部捽一捽啦。捽隻雞嘅時候呢，就要注意下啲骨頭嘅部位啦。如果唔小心嘅話，可能會界傷你嘅手指嘅。捽鹽呢，就可以更有效嘅去除啲腥味啦。同埋呢邊俾剪過啲骨頭都好鋒利㗎，同樣要小心冇俾佢界到啦。捽勻之後呢，就用水再清洗多一次啦。然後呢，就加1茶匙嘅鹽啦，1/4茶匙嘅胡椒粉，2湯匙嘅豉油，同埋呢1湯匙嘅蠔油，先搽均勻個內部啦。同樣都係要注意啲骨頭啦，冇俾佢界傷啊。然後呢個雞皮都要醃一醃啦，咁就幫佢按摩一下啦。慰勞下佢，幫你補充營養啊嘛。將個雞腳同埋頸都一齊醃啦。最後呢，就冚上保鮮紙，擺落個雪櫃醃佢大概8至12個鐘啦。由於係家庭製作呢，咁就唔需要去藥材鋪裏邊自己執藥材啦。用呢種人參雞湯嘅湯包呢，就慳時又慳力啦。有啲包裝裏邊有2條細條嘅人參就最適合啦，比較容易出味啊嘛。
除咗包裝裏邊嘅藥材咧，我自己仲加咗啲龍眼乾、紅棗同埋啲人參酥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所需要嘅藥材啦。先將個藥材洗一洗，清除啲雜質啦，然後就撈起上嚟擺向個兜仔裏邊啦。將全部嘅藥材都擺入去，除咗幾支係要蒸嘅時候先放啦。咁就加大概500cc 嘅清水。仲有個調味包都擺埋一齊去煮啦。咁就用中火煮大概20分鐘就 OK 㗎喇。先準備一張錫紙，然後呢就撳一個窿，再冚上2張嘅烘焙紙。藥材煮好之後呢，就攞走個調味包啦。然後就擺啲藥材喺個烘焙紙上啦。個雞腳同頸都擺落去啦。最後就將隻雞擺喺上面啦。將其餘啲藥材同埋啲湯汁都加入去啦。啲醃雞嘅醬汁都一齊加入去啦。最後呢，就加入啲洗乾淨嘅杞子啦。同埋個最重要嘅人參啦，接落嚟就係用烘焙紙將個雞包起嚟啦。最後呢，就跟住我嘅步驟，將個錫紙包起嚟啦。呢種包嘅方式呢，就有助於防止個湯汁流出嚟啦。包好之後呢，就可以準備攞去蒸啦。水滾之後就擺隻雞落去蒸籠裏邊啦。先用大火蒸半個鐘，然後再轉中細火蒸1個半鐘啦。蒸咗2個鐘之後，就唔好急住將隻雞攞出嚟啊！等佢喺蒸籠焗多一陣，就會更加好食啊！隻雞攞出嚟之後，就擺喺個大碟上邊。咁個錫紙仲有啲辣手嘅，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先將個錫紙摺成一個碗嘅形狀啦，咁就可以避免啲湯汁流出嚟啦。然後再將個烘焙紙打開，哇！而家個空氣充滿晒人參嘅香味，個香味實在太迷人啦！哇，好香啊！唔講啦，我先食啦。哇！你睇個隻雞真係滑到，哇！真係好滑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味人參自包雞嘅話，請畀個 like 同埋 share 畀啲朋友啦。
好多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期見啦，拜拜。